嗱，各位朋友，我係 Billy，今日同大家開呢個盒咧，係路人乙借出嚟嘅一件古董田工嘅遙控車啊 ，Martini Porsche 936 Turbo 1:12嘅遙控平路車，即刻同大家開始。嗱，後生嘅朋友如果唔知道呢架係一架乜嘢車咧，咁我可以俾你睇翻少少歷史嘅。我之前有啲片咧就拍過最早期嘅934嘅，呢架1976年嘅呢架車咧，我玩過啦嚇。咁跟住咧，保時捷935啊咁嘅樣嘅，要隔到78年咧，去到78年咧出完呢兩架林寶基利咧，田工又出咗呢一架，即係我哋手頭上呢一架。當時嘅煙價咧，日元咧8800日元嘅啫嚇。咁如果喺呢度曾經買過呢架車嘅年長啲嘅成熟啲嘅朋友咧，話講俾我哋知究竟港幣咩價錢啦。咁如果講開呢架車嘅話咧，唔能夠唔講點解田工會出架咁嘅車嘅，因為原來70年代咧呢架車咧曾經贏過3屆嘅24小時利賣賽啊，76、77同埋81年。咁我哋而家呢個手頭呢個版本咧就係77年嗰個優勝車嚟嘅4號車啊。咁呢架車依賴嘅只係一個2.1 liter 嘅引擎嘅啫。咁但係因為係 turbo，但係而家係單 turbo 嘅話咧，都做到350公里時速啊！你諗下，1977年、76年都得㗎嚇，350公里時速。而家我哋要做到350公里時速咧，必須要搭飛機啊！咁啊，我哋睇下個盒面都有寫啊，8800日元。咁通常嚟到香港咧，佢又唔係真係5算咁樣計嘅，因為咧佢會賣喺香港，佢反而會賣平啲嘅。呢個係日本標價嚟嘅，咁所以應該咧就唔使一半價錢嘅港幣啦，即係唔使400幾嘅嚇。咁嗰陣時咧話唔定咧真係300蚊有找都唔奇嘅嚇。係會咁樣嘅價錢，咁你喺日本買可能仲貴啲嘅。我聽我啲朋友講，咁而家呢架車咧，你睇下約莫嗰個分佈咧，即係遙控元件嘅分佈咧就係咁啦。因為由於係1:12咧，個 servo 一定喺兩個轆嘅中間啦，咁先後面先夠位擠一啲嘢。咁呢架車係一個好矮嘅車嚟嘅，78年嘅田工嘅遙控車咧。絕大部分都係硬膠殼嘅，點解我哋會見到硬膠殼啦嚇？咁亦都啱啱有嘅，差唔多係啱啱有嘅一個無段嘅機動變速啦。咁亦都要有4粒電芯嘅啊，即係田工會建議你用4粒電芯嘅。都我哋嗰陣時都可能一玩呢架車嘅時候咧，有好多人已經用一啲電子嘅嘢咧，就拎走呢4粒電芯啊，咁啊直接用嗰嚿 NICD 咧供應埋俾架車，最多咧就係到稍為冇電嘅時候有少少失控嘅啫嚇。咁田工當然安全啲啦，如果要用4粒電芯就唔會有呢個問題啦。咁我睇下呢邊啊，亦都呢架車原來都可以讓你用4粒，睇嚟係中電定係細電咧嚇？呢度暫時唔肯定。咁應該係中電都得嘅嚇。咁如果我用呢架車玩個中電嘅話，或者玩個電芯嘅話咧，就話俾我哋知究竟玩到幾耐啦？呢個係380定540咧？而家呢度望落去應該係一個380摩打嚟嘅。咁但係應該係可以改到行到540嘅。咁如果行380嚇，如果行咗540咧，就唔知咩速度或者唔知有冇意外啦嚇。嗱，咁當時8800日元嘅一件貨物咧，今天咧我揾到一個咁嘅記錄嚇，澳幣2000蚊，澳幣2000蚊，如果計翻咁港幣啊1萬蚊到。如果我手頭上咧有1萬蚊到，哇！小心啲啊，要大佬。好，戴翻好手套之後咧，都可以幫下路人乙打開呢個盒俾人睇下嚇。咁佢嚟到嘅時候包得好好，咁我都會包翻俾佢。你睇下，亦都裡面都有好多保護嘅物料啦嚇。咁而家呢個車咧睇嚟咧係保存得好好嘅。除咗呢度呢啲嘢咧，因為始終咧咁多年
7、8年計翻咧40幾年咧，啲嘢係有機會有少少潮濕嘅，但係我都覺得佢保持得好好。你睇嗰啲盒裡面嗰啲罅都見到，好美妙。好，等我睇下個外表先嚇。個車殼咧係分開兩節嘅。咁之前嘅935同埋934咧，架車應該有多啲嘅位擠遙控元件嘅。咁但係而家呢一架咧，由於已經好矮車身，咁所以咧田工要諗辦法塞晒啲遙控元件入去咧，可能都有啲痛苦。咁你砌到嘅時候冚埋個蓋咧，你都要睇下有啲嘢會唔會突向上拱到個殼。你睇下，哇咁薄嘅！如果砌起又噴得靚嘅話咧，哇殺死人！咁呢個真係有田工嘅靜態模型嘅神水啊！咁呢隻風翼咧嚇，如果咁睇乍眼睇咧，我仲以為佢係一架956嚟添。咁但係一脈相承嘅你知道田工又好，保時捷又好咧，佢嘅改變都唔係好大嘅，慢慢改變啊。尤其是嗰啲車頭燈啊，咁呢個係一個利賣賽嘅一架車輛嚟嘅，咁所以咧一定係尖不甩㗎啦，樣嘢都。咁但係呢啲凹位啦，譬如呢啲咁嘅嘢係唔可以用 Lexan 嘅物料去呈現嘅。咁我相信7、8年嘅時候咧，已經即係田工嘅遙控模型咧，受到好多其他遙控模型嘅衝擊㗎啦。其他遙控模型咧有機會咧就係走快嘅路線嘅。咁田工嘅模型咧又要養住一班人咧係走靜態模型嘅路線，咁所以咧佢咧就係中庸之道啦，可以話係。咁嗱，拍咗咁多次片咧，我都同你哋未講過咧，究竟個車殼有幾厚嘅嗱？其實係約莫1.5 mm 到啦嚇，即係成個車殼逢親呢啲膠車殼1.5 mm 到。咁你話會唔會爛咧嚇？我唔使玩過我都知道係會撞爛嘅。咁如果當時有人玩過呢啲車係又撞爛過嘅，咁你點算咧？又即係同大家分享下你嘅經歷啦嚇。如果玩過呢啲車嘅，就知道愛錫咧，可能佢今日玩遙控車咧就唔會點撞啊嚇，係應該完全避免碰撞。咁呢度咧，我見到除咗有個人形之外啦，同埋上面嗰個入風口啦，你睇個入風口咧係要砌埋嘅。仲有咧標板，哇！呢個標板好靚，你睇下。希望大家睇到嗰個精細度啊！呢個角度唔知睇唔睇到咧？係有晒儀表嘅。OK， 就唔係貼紙嚟嘅。咁第二邊咧應該係啲風翼嚇，呢個應該係風翼嚟嘅車尾。仲有個車尾嘅嗰啲燈嘅位置。嗱，呢架車可以做到8800日元，其中一個原因咧，其實佢膠料唔係好多，因為佢都冇乜玻璃件嘅嚇。呢架車冇咁多玻璃嘅，除咗頭嗰個車頭燈啦，呢啲部件之外咧，透明件係得咁多啦。咁電鍍顏色嘅膠料咧，即係呢啲咧得咁，即係都好少啫嚇。倒後鏡啦，同埋車頭燈。咁呢啲車頭燈都特別細嘅嚇。保時捷喺呢架車上面咧，冇用到一個好大嘅車頭燈，係為咗減少風阻。咁咧仲有說明書，呢個說明書咧冇用花膠包住。咁一陣間要小心啲擠落去啦，黃咗啦呢張貼紙又，但係咧好清楚咧嗱，田工真係會供應晒成條紅、淺藍、深藍、黑色嘅貼紙嘅，咁你又唔使另外再噴顏色啦，即係你淨係要令到個車殼咧係真係白色咧，就可以連呢啲貼紙上啦，全部係水貼嚟嘅，咁大張嘅水貼咧。我話俾你聽，我未黏過㗎，
我砌嘅靜態模型嘅時候咧，通常1:35嗰啲模型冇咁大張嘅嘢嘅。咁逢親一大比例就一定貴啲啦嚇，嗰陣時只可以應付到啲好細盒嘅1:35嘅軍事模型多啲。咁你話咁大張水貼咧，我真係未試過黏喎。咁你哋試過黏咁大張水貼嘅時候，你有冇啲覺得好唔小心咧，或者好論盡咧？咁同大家講下啦。嗱，車殼裡面嘅零件咧，而家一眼差唔多睇晒咁滯。咁但係我哋可以埋鏡見下咧，一般後生嘅人咧都冇辦法再嘗試嘅機變啊嚇，除非你特登買件古董模型嚟玩下，照計你都唔會無端端走去用一個機變嘅嚇。呢個無段變速咧，個樣都好新淨，咁有 feel 嘅嚇，大家見到啊嚇。咁呢度咧就有個車頭嘅陣架啦。可以話係頭擔啦，呢個頭擔我哋之前都見過。如果你睇過我哋啲舊片嘅話咧，就睇到呢個頭擔咧係令到 Camber 同埋令到 Caster 嘅，咁係有啲特別嘅嚇。咁因為較早期嘅，咁兩邊係楞實嘅。個好處咧就係即係你都唔會點出錯啊，亦都容易砌好多。咁中間咧就有個 servo 喺度啊，就愛嚟做轉左右嘅。咁亦都見到咧，佢有兩塊金屬底板嘅。呢塊我哋打橫呢塊咧，我哋叫 servo 板嘅。咁咧 servo 板愛嚟楞住中間嗰塊長嗰塊陣架板咧，嗰塊 main chassis 咧。就應該有啲膠粒，等你咧有少少避震作用嘅嚇。嗰陣時啲人都好介意啲遙控元件係咪安全，因為成架車可能仲平過所有遙控元件夾埋啊，兩個 servo 都接收咁咧咁嗰啲價錢可能貴過架車咁，所以咧佢哋保護得好好嘅。呢個380摩打咧又保存得好新，完全冇生鏽跡象嘅嚇。咁咧就另外要睇嘅咧就係條胎啦。你睇嗱，我開咁耐片咧，我未見過咁細嘅車胎嘅。咁佢幾大到咧？嗱，而家我俾大家望望啦嚇。咁我相信咧5 cm 直徑到嘅啫個車尾。咁你諗下你有冇啲車係咁細架咧？1:12嚟講咧，都算係細啊！呢條車胎、後胎、前胎都係咁上下。咁咧，因為依架車嘅車胎原本就係細啊，咁嗰陣時咧，呢架田工嘅車咧，應該咧都係好根據實車嘅縮細比例嘅。咁仲有啲黑色膠嘅轉向啦，呢黑色膠嘅轉向咧，好快已經被白色有尼龍喺裡面嘅取替咗啦，因為應該呢個咧就有機會撞斷嘅。而白色嗰隻尼龍物料咧就真係好韌嘅，點撞都唔斷嘅，咁所以咧好快呢一件物件咧已經被取替咗。咁仲有個齒輪啦，呢個380用嘅齒輪咧係可以調轉使用咧，就有兩個唔同嘅 gear ratio 嘅。仲有啲好簡單嘅 servo mount 喺上面撳住個 servo 嘅，你睇下咁佢中間咧係有少少接駁位咧，就愛嚟預咗你個 servo 有唔同嘅大細。咁咧，我幾乎唔記得同大家講呢個摩打座。你睇呢個摩打座咧，可唔可以用540咧？就應該唔得嘅。你睇下嗰兩個窿嘅距離咧，好短嘅，咁應該只係用到380摩打啦。如果你用540嘅話咧，我記得係有另一個呢啲servo 座可以呢個摩打座咧可以買嘅，但係唔知啱唔啱。咁嗰陣時咧，淨係需要揾轉兩個窿嘅啫嚇，係咯，用兩個窿去擰實呢個摩打座咁，所以咧，如果你轉兩個窿咧，就可以改做540啦。咁但係改咗540之後，你會唔會頂住個殼咧？咁呢啲自己閣下自理啦嚇。
仲有咧，當時應該好啲人好中意嘅一個大泵把 ABS 大泵把，咁會唔會撞爛咧？應該會撞攣嘅，撞到白色嘅。咁會唔會斷咧？咁又即係希望有啲人可以指正下啦。嗰陣時玩過嘅人。嗱，呢架車仲有兩盒零件盒嘅 A 同埋 B 啊。咁 A 有啲乜咧？呢個真係古董嚟啦，你亦都買唔到嘅。田工出嘅，你睇下嗱，有孖星嘅電盒，1974年。嗱，點解74年咧？我哋第一架遙控車都係76年，點解有74年嘅電盒咧？因為74年已經出咗嗰架雪曼遙控坦克車。咁我唔記得咗講咧，其實第一架遙控車咧，嚴格嚟講咧，就唔係架保時捷嘅。係一架遙控坦克車嚟嘅嚇，雪曼1974年，話唔定嗰架雪曼咧就係用呢種電盒啦，又或者有其他玩具啊，即係其他模型用呢個電盒，但係咁大嚿，咁你諗下啦，點解一架車一架遙控或者一架模型需要一個咁大嘅電盒咧？我諗嚟諗去都應該係嗰架雪曼74年嘅，咁呢個電盒咧爛親就買唔到㗎啦。咁呢個 A 盒裏面仲有啲金屬片，呢副金屬片睇嚟咧就係個 servo 嗰個補強位啩。咁田工仲有啲其他遙控車用嘅螺絲係一包啦嚇，淨係依架936用嘅螺絲有另一包。咁大家唔好忘記咧，呢啲成包嘢咧都係古董嚟嘅嚇。咁可能逐包咧，你都可以賣翻出去。假設你有啲唔齊嘅嘢，咁你覺得啊點算咧嚇？賣得出去咧都有價錢㗎嚇。嗱，呢兩個金屬條咧，睇嚟就係架車殼兩邊愛嚟扣住架車架嘅一個物件啊，一個零件啊。咁啊唔使用殼柱嘅。係用呢個辦法睇嚟攝入去棘實佢咁啦，可能需要上螺絲嘅，咁你個車殼就可以固定喺架車架上面。嗱，仲有一啲金屬件我都唔知喺邊個位置啊！我相信呢支咧係一支潤滑油嚟嘅嚇。而個 B 盒打開咧就係啲車鈴，你睇下幾細個。咁但係呢個花咧冇辦法取替到啊！即係如果你用呢架車殼，你就要諗翻呢個車鈴啦，咁先係一套啊！咁車頭同車尾嘅闊窄咧有啲唔同啦。呢個通常都係咁啊！依架係一架後驅嘅24小時利慢車，咁所以後面一定係闊啲。嗱，仲有一啲古物，咁呢啲橡筋應該已經冇晒彈力㗎啦嚇。同埋一啲古董工具，呢一支唔知係咪潤滑油呢？嗱，白色嘅雙面膠紙，曾經用過白色雙面膠紙，再去到現代嘅黑色嘅雙面膠紙啊！大家有啲乜嘢體驗就講俾大家知啦嚇。嗱，仲有啲好幼嘅電線，轉彎嘅推桿，同埋仲有咧有一條另一條嘅有兩條固定殼嘅彈弓條。仲有條好短嘅推桿咧，我嚟推嗰個機變嘅，咁啊齊晒啦！成架車嘅推桿就喺呢度。咁仲有一條膠管，唔知呢條膠管我嚟做乜？每一架田工嘅古舊遙控車都有條膠管，但我今天都仲未知道呢條膠管我嚟做乜，真係冇用。唯有咧就係同大家好快地揭下呢個說明書啦。呢個說明書咧睇嚟全部係畫出嚟嘅，冇相片。咁頭嗰兩版咧，我相信大家都耳熟能詳啦。除咗呢個依架車先有嘅嘢，好啦，車胎係要黏嘅，
佢應該係叫你用呢個速乾膠簾，咁已經有差速啦。咁啊就整好呢個尾嘅摩打座啊，尾呢個摩打座咧冇避震嘅，完全係擰實，3粒螺絲。仲有咧，摩打座個中間咧有個開關掣，咁咧就上埋個380摩打落去。咁依架車行380摩打，我覺得安全好多啊！一架咁即係容易爛嘅車啊，行380我覺得安全啲啊！呢個 servo 板咧，仲擸住個車殼嘅，因為咧下面嗰塊底板係窄 ，servo 板係夠闊去擸實個車殼，所以呢個車殼應該會 roll 嘅。因為呢個 servo 板整落去嘅時候咧係有少少緩衝啊！我頭先嗰塊金屬片我哋咁用，晾高少少嗰個servo 板，好，跟住整轉向，跟住咧就係轉向 servo。咁啊，成個車頭擔就咁擠落去，只係用幾粒螺絲啊擰實。好，跟住就係準備個速度調節速度嘅 servo。你睇嗰陣時啲 servo 覺得個 servo 看出嚟嗰個位係四方形嘅，咁啊應該四方形嗰個就係扶他把嘅嚇。好，跟住咧就已經係整電啦，4粒電芯啦，接收啦，同埋嗰個機變 servo。好啦，嗰4粒電芯咧，即係如果你係用4粒電芯嘅話，中電嘅話咧，哇，真係咁嘅樣噶，幾得意嘅。咁亦都可以用 NICD 啊，咁好快啲人已經知道 NICD 係平過玩4粒電芯嘅，如果你玩得多嘅話。咁跟住就話整車殼，最重要嘅部分可以話係呢架車。如果個風翼咧，你睇下係要夾埋嘅，即係話咧下面又係厚出嚟。真係有 aerodynamics 嘅作用嘅嚇，喺呢方面完全唔會求其。好嗱，嗰個殼嘅固定辦法，咁如果而家有啲車殼係咁嘅話，好啦嚇，咁啊唔使佢用啲殼柱破壞架車嘅美感。咁但係始終有粒螺絲突出嚟，就唔夠934嗰個隱藏得好咯。好啦，點睇我都唔知嗰條膠喉我嚟做乜。嗱，終於都揾到啦嚇，真係好爛，就係呢啲位置我嚟絕緣用嘅嗰條黑色膠喉，一路我都未講過呢樣嘢。咁而家有好多辦法絕緣嘅，用塑膠啦。咁但係當時係咪用塑膠咧？就唔係嘅，就係用呢啲辦法嘅啫嚇。就係頭先嗰條黑色膠管。嗱，類似呢一類咁嘅模型咧，路人乙係有好多嘅，佢亦都收藏得好好嘅。咁所以咧，我一定咧要好好地對待佢咧，還翻俾佢，等佢可以咧，就再俾其他人睇啦，或者咧出讓出去啦，等等。咁啊，尊重物件同尊重人係一樣，好多時候咁啊，希望佢一切咧都順利啊！嗱，我要喺度再一次多謝咧路人乙借出啲咁好嘢，同大家一齊分享下。我又可以摸下、影下相啊！如果你喜歡呢啲片嘅，請你 like、share 同埋免費訂閱啦。喺播放清單裏面揾翻 Tamiya Vintages 咧，你會揾到我有好多拍咗好多開盒片嘅關於田工嘅模型嘅。嗱，如果喜歡其他模型嘅話咧，亦都可以揾到其他模型啦，甚至乎最新嘅 A800RR 啦，或者 MTC3嘅試車片嘅。
咁我亦都係玩緊 mini set 嘅，咁你可以睇下嗰啲片啦、養魚啦，同埋去旅行嘅遊記啊咁等等。支持我，盡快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